自己有冇話特別同邊隊先問下先我覺得 PSG 應該會攞冠軍咯。 ？PSG 應該攞冠軍。係啊，我哋睇下到時佢嘅表現朱先。克皇馬㗎嘛佢係。係啊，見到聽我哋又講巴塞，朱克皇馬。但今日咧，我哋馬上會上映咧，就係睇到阿星同埋 Ryan 啦，佢哋咧會打一個係兩盤制嘅一個比賽啊，會連續打兩盤，咁會計一個兩場嘅總入球咧去分一個勝負嘅。冇錯，係跟翻我哋嘅歐聯嘅賽事咁樣分主客場啦，係啊。冇錯啊，咁之後咧會有一個咧就係加時啦，同埋12碼嘅階段。咁同埋今日我哋好特別㗎喎，因為咧即係平時我哋玩嗰陣咧，大家有啲球員特別犀利啊嘛，啲能力上面特別犀利。咁但係今次咧都希望見到多啲隊可以登場啦。咁所以咧，所有球員嘅能力咧都會切到去同一樣係95㗎喎。競技模式啊嘛，我知道。冇錯啦，一個競技嘅比賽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兩位選手咪都準備好啦。OK，馬上開始。嗱咁啊，近我哋阿星咧就用熱刺啊，佢係係啊，比較少人喺呢啲比賽上咧使用呢一個熱刺隊，咁可能係競技模式啦咁。阿成係一個非常出名嘅一個選手啦，大家如果有玩 IFC 嘅知道嘅。冇錯啊，而對手拉人咧亦都係好犀利，因為剛才4強賽咧，佢一度領先到5-2呢個比分嘅。可惜啊，呢個中主啊！我哋左攻右嘅係 Ryan 啊，皇家馬德里。咁右攻咗黑衫咧就係阿星嘅熱刺。你見到進攻節奏好快啊，彈珠機咁彈兩彈，已經嚟到禁區啦，俾咗上去可以射啦，可惜啊！哇，兩邊一開波都各自係揾到個起腳機會啊！角球遠處位一頂，都係爭少少啊！呢一個係今集最新嘅角球屈機戰術嚟嘅，通常咧都係會二傳，一係近處，一係遠處做。今日我哋睇咧就好多係遠處頂翻去近處咧，都幾個攻勢好入肉嘅喺個角球。但係調翻轉嚟，大家都好識手咧，知道你都係咁樣去打。咁通常咧用咗呢個競技模式咧，點樣揀隊？除咗你自己中意用邊隊之外咧，通常就揀一啲咩角色模組啊。係，佢就會睇一啲角色嘅模組啊，邊個咩體型啊嗰啲咧就係取勝嘅。係啊，記得以前有啲係國家隊嘅比賽咧，都係競技模式咧，見過啲選手會用嗰啲冰島嗰啲咧，全部米9啊，成隊可以。冇錯，係好聰明嘅打法啦。好啦，不斷啊，好似 Tiki Taka 咧，想揾到空位啊，但係阿成啊成功啊攔截到啦。哇！成想打個反擊啊，但係對面 Ryan 啲企位都係好準，基本上幾條傳球路線咧，第一拍都係截住咗。會唔會 cut back？初先回後，都係揾緊破綻啊！有越位啊呢一球。兩邊就開波都係攻勢都多嘅，咁但係基本上都係禁區頂啦，去到止步，咁啊好少話真係一個好靚嘅起腳機會。各有一次咧，一開頭嗰陣時兩邊都有一次成功埋門。咁而家可能大家開始熟咗對方打法，你見到喺過咗禁區冇耐咧，即刻攔到個波。同埋就4強嗰陣，佢哋都係好專心去睇大家嗰個表現。但係呢一個啊，放埋去死個位，但係多少少啫。咁問下達哥啦，呢集除咗你講到角球之外咧，佢有冇啲特別係屈機嘅可能射法啊，或者進攻方法咧？你玩到？屈機。我覺得今集咧防守係難啲嘅，咁通常咧如果你有機會咧扭啊或者點樣，有幾招係屈機嘅。上網睇一啲人就講咪 L1有招跨步插花，有機會啦。哦，咁歪人啊，皇家馬德里啊先領先1球。一個地波嘅創射啊，今次就冇再話想屈個死角位啦。嚟直接射中間，但係完全龍門係俾唔到反應㗎。今集我覺得係防守好難，好多人都喺度講呢一樣嘢。
咁所以防守嘅關鍵就係重點咯。哇！即係你只要係守得好，冇失波就大機會贏啦。個屈機招數啲人話係唔好用，你唔好自己控制個中堅，通常係要揾電腦幫手手嘅。哇！即刻回應翻球阿星，好窄角度，左腳射個遠傳。尤其是啲高手啊，如果佢用幾下 skill move 扭咧，你會覺得係陀陀令咧，好難跟得上啊！你睇下輕描淡寫又過一下，哇！真係3個圍佢先圍得掂啊！拜拜你，叫晒電腦過嚟夾啊！完全係感受到。有冇咁波啊？升啦！剛才就攞到今場嘅佢第一個入波啊！有機會啦！喂，直情中間做咗角度啊！哇！諗住佢會唔會中間跑緊咧？會俾落去啊！佢好果斷喎。但係今集我都覺得下下一定係射遠柱嘅，唔使諗咁多。有機會一定射咗先，同埋俾人打反擊仲大鑊，一定係寧願浪射。即係唔好搞咁多嘢啊！有機會起咗腳先。即係個概率上就係你起腳數字多，應該你搏佢撲甩好中都好啊，總之你輸反擊一定係好大鑊嘅。今集嚟講，係啊！啱先我哋4強都見到咧，即係好多入波嘅時候係嚟自一個反擊嘅。嗱睇下星，翻翻後邊有機會喎，呢下會唔會掉直線？嗰個未？我想佢係控緊2-3個過嚟嘅話，中間角度差啲啊！咁啊嚟到40分鐘啦，差唔多應該係尾聲啦，上半場。如果係中間，後尾我哋直射嗰邊處，哎呀！呢下就力度欠奉啊！想重施故技啊，但係真係太窄啦呢下。好似個籠企定喺度啦，個波等個波埋去嘅啫。好靚啊！呢下咁快咧〜好好啊！幾個位後面有嘅兩個接應大牌，但係打翻出去啦，仲扭緊。哎呀，好可惜啊！想打個反攻啊！咁上半場啊 ，Ryan 嘅皇馬落後緊啊，1球啊，成咧就係2-1領先緊嘅。冇錯，都係上半場中段嘅入波啊！大家咁遊戲時間10分鐘內咧，大家係連入3球嘅。咁啊，呢一度就下半場啦。但係我哋呢一個賽事嚟講呢，一個主客場制歐聯模式咧，所以就會連打2場。所以就算係邊一邊落後啦，仍然有機會有90分鐘嘅時間咧，俾你繼續追啊！有機會有個反擊。咁呢個賽事有冇作客入球嘅？冇啊，問咗。係。如果唔係咧，你邊邊即係如果你而家可能係即係似作客咁樣，可能就會有優勢。咁鋪晒嘅2球就係咁冇嘅，計總入球數嘅啫。好領先緊嘅阿成，好呢個啱啱好越咗位個節奏都放慢咗少少啊，唔使話太急，反而可以做好咧係每一下嘅攻勢。啱啱雲加，見到上面落迪高。可惜啊！而家佢哋打緊咧，其實就好考個防守決策。究竟標唔標？嗰個人係咪對方係咪諗住進攻扭入去，應唔應該留身位咧？就係佢哋考量嘅。好有少少捉心理嘅感覺啊！今代係咁樣。咁啊，你有身位嘅話，其實呢集咧，例如麥巴比啲咁勁嘅，有少少空位咧，轉身就自己就好大機會入。係你一禁區12碼點，一攞個波背身又好啊，點樣都好啊！你走去標咧，佢哋又好扭得喎，佢好靈活咧，咁就更加危險，所以佢哋就考緊呢個搏擊嘅。就係標嗰下標唔得盡，係佢出腳嗰下都好重要，今日。有機會啦！3-1啊，升！Ryan 要追
嘅話，都差唔多要撳掣嘅。雖然係兩回合嘅賽制啊，除非佢諗住下一場再即係收拾殘局咧，一係就而家就撳呢啲咩鐵桶陣，一係就而家要撳掣反攻。全攻陣，同埋就仲有係可以換下人啊，或者再教下戰術都得嘅。啊，當啲界外球啊嗰啲嘅時間，哇！大聲再嚟啦呢下，蘇蘭基去到呢邊，換咗上去。繼續都係阿星啊，前控住個波㗎，保留啊！4-1，越位嘅，可惜啊！係啊，炸糊球證俾個假希望，本來星都覺得可惜啊。Ryan 應該呢個時候唞一啖氣，睇睇點啦？呢一下中間落咗個麥巴比都係過唔到啊！真係肯轉身嗰下咧，捉唔捉到路㗎？冇錯。同埋你會見到高手通常咧，佢哋係要啲前球多啲嘅，係，即係佢寧願佢一定要揾到一個咧完全完美路線入波先會去試，否則咧輸咗個控球權咧，好難攞翻入波喎。即係嗰啲起腳位咧係覺得即係有機會入啦先至起嘅，同埋好冷靜啊，慢慢喺後邊猜傳下先，禁區頂再嚟啦，皇家馬德里。6個球員喺度嘅，咁但係呢下俾對面就擲住咗一個反擊嘅機會啦。蘇蘭基喺邊線位，佢裝神一路爆埋去，中間仲有人嘅拉緊，哎呀，2、3個喺中間守住啊！75分鐘㗎啦，睇下 Ryan 有冇辦法喺呢個時候攀平麥巴比，扭到上去。有溫夫麥巴比拉上去都係過唔到啊！卡馬雲加轉身就太慢啦，我一下一轉呢個波離晒腳，俾對面係飆到，好靚喎！拖開中間防線啦，中間已經空晒啦，再嚟可惜啊！Ryan 及時啊，叫到中堅回防一集叫4-5路線，上邊撈㗎啦，落力高，哎呀！嚟到80分鐘啊，星咁樣控住個波先，前冇乜人啊。正常情況領先咧都會放緩啲，但係你見阿星咧係冇嘅，照攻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兩回合共計呢個比數啊！我諗佢都係想入多幾球咧，睇咧拉開個優勢。哎呀，俾落中間啦，但係冇人係追上嚟，後上撞一撞。83分鐘㗎啦，依然咧阿星咧就攞咗個球權啊！比分繼續係領先緊3-1嘅，呢次個位置仲有機會過晒，但係推得太多啊！俾對面逼到，終於要少少調整咯，最後幾分鐘嘅時間啊，即係一兩個攻勢啊，呢度得翻。換走華為迪啦，我換上比寧咸。我哋睇下嗰邊啊，星都係啊，最後少少點樣加強個防守咧？比賽繼續啦，就係Ryan皇家馬德里嘅6門球。我見到好似理察列神換咗入嚟，又係加佢點咧？好氣好力啲，期待佢用波式入去。哇！立竿見影喎呢個調動，即刻係入翻球。咁仲有得追嘅。咁呢一次如果喺呢個下半場再入翻一球咧，Ryan 咧咁下場咧就好打好多。如果你睇比賽，相信會更加激烈啊！冇錯，阿星哥諗緊計咧，應該就盡量係90分鐘嘅時間咧，係攞多一個起腳嘅機會。冇錯，所以佢唔急住嘅。佢就啱啱好進攻埋呢次，你想反攻咧就啱啱好吹雞一陣啦。精算師就係精算師，大家好準啊！阿星，好啦，咁暫時咧係第一回合暫時結束嘅，咁阿星嘅熱刺咧就係領先緊 Ryan 嘅皇家馬德里。
係一個3-2啊，先一球。咁啊，在場嘅朋友，你而家收睇緊嘅就係由 PlayStation 主辦嘅歐洲冠軍聯賽挑戰賽嘅總決賽啊！我哋嘅冠軍將會得到咧，我哋去歐洲啊睇拜仁慕尼黑啊對皇馬嘅機票啊，同埋呢一個門票啊、酒店啊，全部包晒呢個歐洲之旅。冇錯，一人機票2晚酒店，咁啊再加埋係各種嘅保險啦，又或者係酒店，去到咧係我哋一個機場嘅來回啊，即係交通咧都係安排好晒嘅。好啦，你估會唔會轉隊定係俾唔俾我哋賽制？嗱，應該就唔俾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好快咧，就都係熱刺對皇馬。今次熱刺咧就係應該白衫嘅熱刺。但係戰術方面咧，就可能要睇下會唔會呢度就可以點樣做啦。達哥，你有冇話中意啲咩戰術多少少咧？我哋啲秘笈嘅咧戰術嗰度。我冇嘅，因為我好憎 set 呢啲嘢，我哋真係撳落去就玩，係。冇搞咁多嘢啦，係咪啊？最緊即要係會幾大影響嘅。係有啲人話今集你最好收多啲人喺中場嗰度會有着數啲啊，或者通常慣常你 set 佢閘啊、翼啊，唔好褪上去預留，即係地方會翻後啲，幫手防守嗰啲好啲。啊！咁但係我通常唔搞㗎，即係我通常臨瞓前上去同人打咁，我就好少 set 呢啲嘢。你教得嚟都可以踢多2場。冇錯，懶啦其實係。唔係技術嘅信心啊！呢個係突破晒所有戰術嘅設定。好咁啊，兩隊係同樣揀過啊個隊啊。我啱啱咪冇咁嘅競技喎，應該可能係，但係就個比分係計嘅，係啦，即係我哋會照係阿星，暫時咧就係3-2阿 Ryan。我都睇下主辦呢度點樣去安排。但係我哋將會繼續係睇皇家馬德里對熱刺。你上網打咧，你唔會見到熱刺，通常就係見到皇馬、PSG 都有啲英超球隊嘅，利物浦啊、曼城啊、阿仙奴啊，因為熱刺係非常少見。上網打咧，因為係有能力值啊嘛，大家。即係你可以屈下啲數值啊，或者有幾個啲球星咧特別好用，或者仲會見到國家隊咯。法國係一個非常常見嘅一個隊。法國係經典啦，10幾年嚟好似都冇乜邊一集係法國唔好用。係嘅，係嘅。即尤其係阿麥巴比喺度之後咧，總之其實有麥巴比嘅隊真係好用，某程度上。即係以前佢 PSG 而家 PSG 都好用啦，而家皇馬啦，法國隊啦。皇馬仲好用過以前 PSG 一定，係佢中後前場都係 top 嘅。係。但而家佢就今年就即係中場線開始換血啦，以前就可能摩迪、卻奧斯啦，早幾年皇馬。咁而家就好多。喺隻 game 仲好用㗎，啲左亞文尼嗰啲啊，又快又大隻又。巴馬雲加嗰啲啊，比寧咸咧、華為迪咧，仲有。完全抵啊！所以雖然又話今次嘅賽事咧，就所有球員個能力都一樣，但係真係阿盧又係啦，啲後上進攻又勁嘅邊閘，咁 FC 入邊都係好好用。佢都見到係64強咧，我哋今次賽事就係尋日就有64位選手啦喺 top 呢度打，咁啊見到大部分咧其實都係中意用皇馬多啲嘅。我亦都見過咧，係有啲選手咧係好冷門嘅，用啲可能嗰啲丹麥啊，即係我哋平時有個俗稱 Google 隊嗰啲隊啦，咁用啲相對冷門少少咧，對面就唔係好知你啲球員個模組係點，跟住完全分唔到你呢個係高嘅啦，呢個係扭得嘅啦，定係點咧？咁啊，想咧出奇制勝。我以為我哋呢一個講翻歐聯多數用球會都有人用國家隊。都係球會嚟嘅，但係就相對咧比較冷門。係啊，即係歐洲嚟講，除咗我哋即係可能5大聯賽之外，其實都仲有啲其他隊，奧林比亞高斯嗰啲可以用。雲斯朗嗰隊。
嗰個唔係歐洲啦，好似啊，嗰個沙地阿拉伯冇即係冇啊！呢個又好似係冇呢個。我哋有限制嘅，我哋嘅賽制係一定要歐聯。係啦，佢得30幾隊咁樣。咁啊，啱啱咧佢哋設定緊咧，仲有好多嘢設定嘅，例如咩射門、咩半輔助啊、手動啊，即係如果你要去到呢個超級技術嘅層面咧，可以有呢啲講究，咩攔截，亦都有咩戰術性啊，仲有咩好複雜嘅。所以其實某程度上，我真係覺得咧，佢哋 set 嘢其實係另一隻 game 嚟，即係淨係呢度咧都係好多學問同埋好多嘢玩嘅。你睇佢哋 set 嘢嗰啲手速啊！係記晒㗎，每一個球員啊係咩位啊，推前啲後啲啊。一陣我同佢打，佢就唔識，我唔需要啦。你識啊，到時調翻轉，我哋今日可以慢慢我唔識㗎嘛，從來都唔識開嘅，冇用。突然之間唔同晒，同你平時踢開嗰啲。但係今集有個好處嘅，同大家講，其實你可以 download 人哋即係 YouTube 佢有啲曲咧，你輸入去咧，你就係嗰個陣。今集我就方便。即係我直接抽嗰啲世界冠軍，冇錯，係可以咁樣嘅，係嘅。我就唔需要試雲頭世界頭10位邊個最啱你用，你就可以咁樣用。哇，幾好啊，好方便，即係我唔使上網逐個跟住，即係以前你要睇片，冇錯，逐個對住嚟打啊嘛。而家唔需要。幾好。咁呢個係 in game 入邊，我就望到就得㗎喎。冇錯，你可以分享個曲咁樣，跟住人哋貼落去咁樣啦。哦。好啦，似乎係咪準備好咧？係啦，去到最後啦，競技6分鐘世界級難度。咁啊，球場要教嘅，因為我哋嗰啲天氣啊、球場都知。我都好憎嘅，上網玩咧會有啲人打啲有陰影嘅場，即係戰術性嘅主場都幾乞人憎我覺得。係有半邊場咧，突然有個影喺度咧，你睇唔到啲球員啊，個波碌咗埋去咧，你都唔知邊個黑色衫啊嗰啲咯。同埋就好緊要咧，係個天氣咧，即係突然落雨，可能完全唔同講法。跟住仲有一個今集有個有趣嘅模式咧，係一啲因為整到成個場黑白色嘅球員係鮮色嘅，係啊，即係佢本身係一啲俾可能你顏色係啊色嘅嗰啲色弱嘅。咁但係有競技選手認為咁樣更加容易睇到嗰啲即係嗰啲球員啊，有啲係特登用呢一個模式嚟玩嘅。你上網睇會有啲教攻略嗰啲人用嘅。真係乜嘢？總之喺個設定上面啦，能夠令到你睇得最舒服。係啦，能夠令你贏嘅咧，佢哋都會嘗試去使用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咧就係我哋總決賽下半場啊已經。咁啊，舞台上面兩位選手咧就係星啦對住阿 Ryan 啦。等到你嘅星啊，咁啊遠嘅就係 Ryan，咁啊星係中緊熱刺嘅，咁啊暫時係白衫嘅咧就係佢啦。咁而黑衫黑褲咧今日就係皇家馬德里，就係佢對面阿 Ryan 用緊啊。暫時咧，如果上半場嘅比分咧係阿星領先3-2嘅，換言之咧就係話今日 Ryan 呢一場咧，起碼要贏一球，先至會去到下一個階段，即係加時或者12碼階段。個 Ryan 咧，相信咧就會喺上半場盡早進攻啊，因為佢唔知道阿星會入幾多球啊，佢一定係要 lead 住，你有一球領先在手咧，佢個節奏會易啲掌握唔到。佢而家對於皇家馬德里嚟講咧，進攻就好緊要啊！見佢都係喺個邊線嘅位置上睇個 1-2，落迪高，喺中間係左亞曼尼，好靚喎！冇越位喎呢球，冇錯，放得非常之靚啊！咁啊 ，Ryan 啊喺上半場嘅10分鐘啊，僅10分鐘咧已經咧就入翻一球啦。咁啊，兩回合嘅總比數咧而家係3-3啊，拉回去。我哋嘅比賽叫做咧係翻去原點啦而家。大家差唔多係0-0咧，重新嚟過咁滯一個2回合嘅賽事入邊啊，星都要加把勁啊！佢本身喺上一場嘅優勢咧已經好快俾 Ryan 追翻曬，哇！真係好準啊啱嗰一下。嗰個 Ryan 你會見到咧，就個打法係有少少唔同咗。咁
佢嘗試咧多啲彈傳，佢冇再咁上腳得咁多。咁但係起到個好嘅效果啊！直格係剛才揾到一個完美嘅起腳機會，嗰個位真係早半秒遲半秒都未必係同一個效果。我又有一個機會啦 ，Ryan， 佢標碌啊，唔好啦，直接射啊！啱啊！就換嗰個角球，學你話齋，一對面逼到埋嚟㗎啦，嗰下再留到裏面吸得翻啦，先俾個遠傳，呢傳落去近處位，頭身俾翻咁樣雲嚟少先。哇！迪高繼續向後撞腳啊！想搏個踢煙啊，但係失敗咗，仲有機會喎。哇！靚啦，我而家轉身就可以啦。幾粒花臂就算幾失望都射落去，澳門都係冇辦法做得實。犀利！咁窄角度俾我近住咧，都係換個角球啦。好啊！你見到阿星咧就冇好急住人，想攞翻個節奏先，不慌不忙係咁去。好 black lock 咗呢邊嘅人啊，想做個單刀啊，去到呢度啦，會唔會傳翻出嚟直接射啊？哇！都靚啊個角球，中間冇人啊，冇計，開個短嘅有聲，調翻上去擊落位，咁開頂轉翻邊先啊 ，Johnson。哇！呢個單對單嘅防守阿盧係完美啊，就喺你腳底偷個波過嚟。阿盧，哎呀，想打個 1-2再拉開少少。阿盧嘅速度就係偏慢少少，呢個係佢嘅，但係斬波就非常之好。有好多位嗰啲一個大轉邊咧，或者就咁呢個直線上去啦，可能有一種好都未定啊，飆得好靚㗎。咁啊，Ryan今次主動飆咗好多波啊，主動攻擊，唔俾空位你扭啊！見到暫時啦，上半場啦，30分鐘過去啦，咁啊班人係俾到好大壓力啊，升啊升，揾多個反擊機會啦，上面有反擊㗎。你都仲應該入啦！32分鐘，阿星咧喺一場咧係再入翻粒啊！畫面上面嘅1比1啊，實際上兩回合總比分啊，星係領先緊一球啊，4比3啊，第一個總比分啊！咁呢個就係啱啱我哋講緊就飆波飆得太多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呢個阿星咧就要讀到呢一樣嘢，就係呢個空位出嚟嘅，就冇受到啦。咁啊睇睇拉人點樣啦？你講喺外圍咧傳眼先，希望揾到個破綻啊！咁啊暫時揾到缺口喎。哇！星都係咁捉啊，到底你傳左定傳右咧？大家啲心理博弈咗咧好多次啦，再一個嘅反擊，咁啊今次中間有好多人喺裏面，繼續向邊線推進先好啦，吸翻過嚟回翻口，可能要帶慢啲啦，乜油啊中間搏唔到腳。通常佢哋進攻唔到咧，就會去個好後再太過嚟，由頭嚟過，唔急。總之盡量唔好失咗個控球權。好有耐性啊！尤其佢仍然係領先緊嗰邊啦。嗱，上半場可能佢而家計緊就想打最後一個攻勢，即係41分鐘啦已經。咁但冇啊，打邊呢一個係好大機會㗎。哇！呢下出腳又出得靚啊！如果唔係啱先轉身或者一個後揸俾到中間咧，基本上都8-9成射到啊！佢啱啱應該就係有啲心理搏，等緊你慢少少，再扭多下就射啊！我識啊，拉人啊，打到時間啊，所以冇辦法，直接俾到中間又升，上半場最後一個攻勢回翻後唔去啦。我睇下，真係剩翻最後45分鐘嘅遊戲時間。會唔會提早換人咧？你估阿 Ryan？係喎，Ryan 啱先係上場咧最尾個條龍係收到個幾好嘅成效啊，冇錯。決定換人主要啊。係啊，睇到陣先，我覺得其實上半場都 OK 嘅。咁啊，等下下半場應該踢多陣啊，仲有機會著翻粒，馬上係華列士嗰邊咧係正面偷咗粒啊，好老闆。中間有人跑緊嘅，但係就唔係太多人支援到佢。喺個邊線嘅
對，仲有波啊，變翻皇家馬德里高嗰邊啊！我麥巴比走緊啊，可惜啊，前眼就多波啦。佢拉人趁而家你要見到咧，又係啊飆多啲波啊！佢一開頭希望咧就喺下半場開頭多一波，好麥巴比佢一吉跳咗上去可以射啦！哎呀，而家角度靚啊！波開得唔係好快嘅，但係好似係反應好啊！亦都係中間仲有機會啊！巴比轉唔到身啊，俾對面撞翻落嚟。哇！仲有機會喎，嚟啦！睇下雲加，啱先係後身飆上嚟。力高，大花標，啲人上嚟啦，一路，哎呀，嗱有標啦，你有冇見到？好勇敢嘅，直接出腳，一標甩咧係好大鑊，係見到你出腳非常之準。而家我從啱你嚇個身位得住，我哋高直接射埋嚟。哇！呢下都出奇不意喎，即係間角度，係啊，諗住仲要唔去扣多幾下，即係再等一等咧，冇直接推前冇人掹就起腳啦。尤其是對住啲高手，你好難有一個叫做真係好直接入球機會，一定要試嘅。係，咁就個比分上啊，兩回合計啊追翻平晒㗎啦，叫做。咁大家去到一個4-4嘅兩回合比分。睇下今日有冇機會咧見證到12碼，因為冠軍嘅選手啦係能夠得到大會送出嘅一張去歐聯嘅來回機票啦，連2晚酒店啦，以及就係入場嘅門票啊，去到德國慕尼黑嗰度，因為睇到皇家馬德里對拜仁慕尼黑呢場世紀大戰咯。如果呢場波嘅話，你會估邊隊贏？皇馬打拜仁？我覺得拜仁有啲機會。我覺得拜仁有啲，你咁講似乎你都係認同喎。我覺得唔係喎，我覺得皇馬通常係去到決賽先有機會啦。即係你冇聽過話咩歐聯係皇馬主場？嗰啲就算首回合輸3球啊嗰啲咧，去到次回合都係可以追翻咁樣。咁啊，作出一個戰術調動啊，睇下兩邊你係換啲咩人啊？咁啊，因為仍然係好緊湊嘅嗰個比分上邊。咁啊，而家係平手嘅條件，咁但係個遊戲時間就唔係剩翻好多㗎啦。咁都有機會係最後一次真係換人啊，或者喺戰術上做一啲調整。好啦，熱刺繼續升嘅。有機會㗎呢一球，哎呀，可惜啊，得唔贏啊身位啊！係蘇蘭基前面身位上爭啲俾對面就頂住晒。最後啊，20分鐘左右 ，Ryan 皇家馬德里啊，推晒啲人上去先，幾腳短嘅，然後仲有好多俾你行邊線揾到個位置，有啲回歸係中間作傳，起唔起到咧？轉唔到身啊，收翻個望住佢，禁區頂慢慢嚟喎，真係。哇！羅迪高係邊路，都係仍然未揾到一個好大嘅缺口啊！繼續彈波先，盡量以快打慢啊！嘗試咧令到對方嘅防守能力出錯啊！有啲下水活化禁區頂，佢哋有啲長啊，對面一早有人係等緊你㗎啦。咁反而咧，大聲嘅熱刺有幾個反擊㗎，上面有人，但係亦都有啲越位嘅目測，球隊出唔出咧？好到分機會都係遠傳，咁樣俾埋慶祝咧就話升，總比分嚟講咧就再次領先5-4。佢啱啱嗰下直線係非常之靚，其實中間佢都有人，但係佢選擇啊最底下完全飆甩，而且啱啱好冇越位咁啊！太明顯哇！啲出腳越嚟越狠啦，大家都仲有少少嘅時間啦。得15分鐘啦，提提大家，而家阿星係領先翻1球㗎啦，兩回合嘅總比數啊！只要維持呢個賽果咧，佢就可以向歐洲喺歐聯㗎啦。呢個德國機票係咪佢嘅咧？我都想揾一係。
呢下夾硬咬腰背身射翻上去喎國位喎。嗰啲球最精妙嘅地方咧，佢係第一下冇即刻轉身，佢係 hold 一 hold 得一得上位，褪一褪先，然後再轉身去射，而且係咬腰入角位咧係非常之好。拉人啊！喂，頭先嗰個中間有冇啊？有人嘅未必起到腳，反而係熱刺。史蒙斯前面呢下就冇晒位啦，應該真係，咁但係都係俾唔到嘅。最後遊戲時間8分鐘，得2個半世嘅啫。蘇蘭基前面係拉緊嘅，嗰度打到1 2，假接到上去，仲控緊一波。哇！一下波過咗好彩啊！關人及時咧就過嚟攔截到，但係啲人熱刺嘅波啊，大鑊啦呢下！ 蘇蘭基呢下就捉到對面，想解圍啊嗰下有少少嘅失誤，真係5分鐘遊戲時間一個攻勢嘅啫。如果嗰一下，我諗阿 Ryan 都會諗啊，總之就即刻解圍啦，冇搞中傳解一個圍先，係咁，但係佢又冇諗到咁多啊，冇諗到對面啊。只不過阿星咧個反應太快啦，就捉到佢路，一路係捉晒，都係換嚟咗一個咧係好寶貴起腳咧，以及係入波嘅機會。阿星係好少漏嘅，佢就喺呢一次機會嗰度咧，佢就即刻出幾下 skill move 先。等你以為佢都唔會咁樣啊，仲係咪等人傳啊、等組織啊？唔係啊，呢啲關鍵嘅絕招就係即係最重要嘅時刻先至拎出嚟。我話時間無多啦，咁啊到底 Ryan 啊可唔可以入多球咧？又去到加時嘅狀態咧？我覺得翻5分鐘㗎咋。而家星啊應該係完全防守，有鐵桶得咁鐵桶㗎啦。你只需要守多5分鐘，咁機會就係佢啦。嗱，Ryan喺度揾緊攻勢，都係3、4個夾住佢。大鑊啦！呢一下阿星攞翻個波咧，相信會喺度磨下時間，但係佢話唔係喎，佢緊手喺前面，仲有機會喺中間。應該唔同你急咧。哎呀，8、9分鐘啦，應該係最後一次攻勢㗎啦。睇下 Ryan 點樣處理。嗱，冇事嘅1分鐘嘅啫。呢下回後都冇啦，回後隨時球員出街，咁樣咁大膽嘅冇啦！我哋掌聲送俾阿星，哇！咁啊，恭喜佢啊，成為今次咧就係我哋歐洲冠軍聯賽挑戰賽嘅冠軍。咁啊，嚟緊就準備定啦，執定行李啊都。馬上就會去。我好有信心，我一早執好晒咧。已經係準備好㗎啦，所有嘢。喺嗰邊攞緊個篋話機票到未啊？想早啲出發啲。哇！咁啊，當然啦，今日我哋嘅冠軍賽完結啦，但係我哋呢個精彩嘅節目未完嘅。咁啊，陣間啊，達哥你咧就會係面對阿星嘅挑戰喎。你覺得賽前預計你覺得賽果係點樣？我覺得係2-1嘅。我入到波咁好啊，咁大舉啊！我覺得係2-1嘅。嗱，邊邊2就未知。係啦，我覺得似係。我贏咗會點咧？嗰張機票歸我係咪？你問下先啊，呢個咪溝通下，有冇偈傾傾咁樣？冇咩可能啊，大佬！你知呢啲真係知人數啊！咁啊，呢個時候咧喺呢個比賽之前咧，當然我哋會有一個簡單亦都係隆重嘅頒獎儀式啊！咁首先咧，我哋會頒發季軍嘅，咁同埋呢個時候咧，先有請我哋嘅頒獎嘉賓達哥嚟到我哋嘅舞台中間位置。好，掌聲有請達哥。好，首先咧就係我哋今日嘅季軍得主啊，佢咧係會得到一個 PlayStation Portal 咧，以及咧係一個 DualSense Edge 嘅無線控制器。我哋恭喜阿浩！俾掌聲阿浩啊！係啊，佢係達哥幾前一步啊？4強嘅階段咧一度大落後啊，咁但係最後咧就追翻一球之差，咁啊季軍戰呢個非常之好嘅表現。好，而我哋嘅亞軍咧將會係能夠得到都好豐富嘅，都唔使太失望。今日可以得到咧一部 PlayStation 5 Pro 嘅主機啊！咁呢部嘅主機咧就係我哋嘅亞軍得我哋嘅聯賽啊！哇，好精彩啊！你見到咧喺內
之下咧，都係不斷揾機會去進攻。呢個真係俾一個好精彩嘅賽事咧，咁多位現場嘅觀眾。好，再次恭喜晒 Ryan！ 咁當然啦，最後咧就係我哋嘅冠軍得主啦。剛才達哥都有介紹過咧，係真係喺 FC 玩咗好多年，一路好犀利嘅選手。恭喜晒阿 Shane！ 嚟緊德國呢度呢邊。咁啊獎品咧就係去到德國嘅來回機票啦，2晚嘅酒店啦，咁包括所有嘅旅行保險啦，去到機場、去到酒店嘅交通接送等等啦。咁以及最關鍵咧就係一張歐聯8強嘅貨幣啦，將會係見證到皇家馬德里嘅大慕尼黑。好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先休息一陣啊，因為咧我哋搭照我哋咁現場大一大合照先。我哋咧就嗱睇下攝影師係咪喺舞台上面啊？係啊，喺度。係啊，我哋咧先請攝影師喺到舞台上面，喺德國我哋幾位嘅選手咧就係我哋一齊上到去舞台咧，影咗張大合照啊！就係我哋幾位嘅得獎選手，拎晒我哋所有嘅獎品。恭喜晒！好，一齊向我呢邊。好，我哋一齊咧望向攝影師嘅方向啦。好彩接近夠。咁當然咧就除咗幾位，好，望住啊，預備，笑容啊！ 14強開始，每一位嘅選手咧都會跟住佢哋進入嘅階段咧係有唔同嘅獎品嘅。好，咁就再次恭喜晒我哋3甲嘅得主啦！嗱呢個時候咧都俾啲時間我哋達哥準備一下，熱一熱身先，準備一陣間嘅比賽。咁睇下啦，陣間達哥對我哋嘅新科冠軍阿星會一場點樣嘅比賽啦？